Hello，大家好，我係 Carmen。咁我今日咧就係咧做第一次嘅中轉啦。咁跟住咧而家咧就講翻當日咧我咧就一啲嘅過程啦。咁同埋咩叫中轉咧？咁呢個中轉裏邊咧就有一啲鑽石嘅成分咧，就係呢個以下嘅成分啦。咁首先咧我咧就咧要俾你哋睇下啦。咁我當日咧就去影嗰啲未整之前咧嘅樣啦。即係都幾殘下嘅樣啦，係啦咧就左面右邊咁樣，咁跟住咧就抹乾淨塊面先啦，咁跟住咧之後咧我哋有個打泡機，跟住咧我哋就撳，即係落少少嘅啲粉啦，咁大約可能一個5毫子咁樣啦，跟住之後咧就加啲水，係啦就唔使加咁多水嘅，咁咧你撳完之後咧佢就會起好多泡啦，跟住咧之後咧你就可以成塊面咧去咁樣去捽佢洗乾淨佢，係啦，無論咧係啲即係眼嘅周圍咧就要小心啲啦，咁但係咧你個額頭啊嗰個面啊打轉啊下巴啊或者係呢個黑頭啊咁樣咧都可以捽乾淨佢嘅喎。咁首先咧我哋咧第一個過程咧就會係咧做敷通蘭嚟嘅，咁咧你就喺遠遠地敷呢個咧1號嘅 mask， 咁佢咧就幫我哋去角質層，敷完5分鐘之後咧你開始洗咗佢，咁咧跟住咧我哋咧就洗完之後啦，咁我哋就要噴一支多提水咧，噴幾下咧就 OK 噶啦，咁咧係啦，咁你咧就可以咧去噴佢啦，咁唔需要咧用手去拍佢嘅，咁跟住咧我哋咧就有支咧叫 Q 精華，咁 Q 精華咧佢咧就係可以咧即係你整完之後咧就整大約3次到啦，3次之後咧咁你就可以等佢完3次之後你就可以等佢完全吸收晒之後咧，你就可以開始中轉噶啦。咁呢包鑽石咧，你係搣開佢之後咧，咁咧就擠晒佢出嚟啦。咁如果你唔想嘥咧，你就可以搣埋佢，飲埋佢。咁跟住之後咧，你就可以放落塊面度啦。咁呢個過程咧就係一個按壓嘅過程啦。係啦，咁就一路咧將啲鑽石咧按入去你嘅皮膚度嘅。咁一定咧就係咧唔好過條頸 jawline 嗰個位，淨係咧係啦喺依度都 OK 嘅。係啦，咁一路按佢啦。咁無論咧你個鼻翼位啦，係啦個底下位咧都可以按嘅。咁咧就眼皮咧就可以盡量唔好按就冇按啦。咁你呢度都可以剔下佢去按佢嘅，咁啊成塊面去按佢啦，大約按3輪咁樣佢就 OK 噶啦。跟住咧佢有個叫鑽石嘅有個鑽石嘅樣噶啦，咁咧就呢個鑽石精華咧，咁佢亦都會幫你修復翻你刺激嘅皮膚啦。一路按壓佢啦，咁咧由下邊咧就一路按上去，大約咧就做3次到，一路喺度按。啲虎紋啊、魚尾紋咧都可以咧着盡性咁樣按多啲落去。由下向上咁按壓上，有個叫奶油 cream， 咁亦都係咧就敷佢3次，係啦，咁你就係咁捽落塊面度啦，跟住咧成塊面咧都好似油淋，真係好油嘅。我第一次試嗰陣時都覺得好油喎咁樣啦，跟住咧繼續浸，咁3次咧咁就 OK 嘅。咁每一次咧大約咧就敷5分鐘到啦。咁咧你咧敷個過程咧你都可以按壓佢啦，係啦，等佢咧更加容易吸收㗎嚇。咁咧，你會 feel 到咧，其實有少少吉吉地，因為咧啲鑽石開始咧喺下邊度滲入去啦，咁所以咧吉嘅過程咧係 OK 嘅，咁就連續做3次啦，咁每次就按壓大約5分鐘。最尾咧有個叫 CB cream， 咁 CB cream 咧就係咧好得意嘅，其實咧我覺得第一次即係我都會有睇下人哋啲片啦，跟住咧其實咧佢望起上嚟嗰時咧就好光滑，同埋佢個色咧好似個粉底咁嘅，咁但係咧唔緊要嘅，佢唔係一個粉底嚟嘅嚇，咁佢咧你就可以敷上去你塊面度，係啦，咁你就會見到好靚光嗰種感覺啦。咁如果你要出街嘅時候咧，你咧就可以薄敷啦，但係你夜晚嗰時咧就厚敷佢咧，其實咧佢從中係幫你咧修復緊你嘅皮膚嘅嗰啲傷口啊，或者係咧一啲啱啱做完個過程嘅鑽石過程啦，咁佢幫你慢慢修復翻去嘅，咁你厚敷咧到第2日咧就 OK 噶啦。呢咧係我第一次中轉啦，已經完成啦4日後嘅效果。咁我就自己好滿意，因為咧其實我係比較暗黃啲嘅，不嬲都有啲即係好似亞麻啲啦，皮膚比較黃啲啦。咁但係好明顯咧係白咗好多嘅。咁但係咧我見到其他啲人咧中轉咧係好靚嘅喎。咁但係咧就嗰啲皮膚好靚啊，好立啊咁。咁但係咧我之後 study 翻咧，最好咧就用3個轉咧嘅效果係最好，因為第一次咧其實咧係幫你咧去吞翻晒你嘅底層啦，同埋咧去幫你增加翻啲骨膠原啦，去整理翻你成個皮膚先嘅。你嘅細胞咧第一次嘅轉咧係其實激活你嘅細胞係25% 嘅，咁所以咧其實咧我今次咧係做咗，我覺得係真係明皮膚嘅顏色係改善咗好多嘅。個轉咧就係咧50%，會幫你令到50% 係好好，因為但係我未做啦，所以咧我要好期待我第2個轉啦。第3個轉咧其實會已經幫你咧85% 咧，去真係會令到你個皮膚好靚，咁大家就可以留意下啦。